呢個 YT 大哥要介入我嘅戀情。原本只要告白成功就抱得美人歸，但呢個大哥嘅出現實在太打擊我嘅自信啦！我都算遲了悔改啊，及早離開呢個意外現場，為佢哋留下個美麗嘅半祝福算啦。我哋等陣去邊？Esa，我今日唔送你翻屋企，我有啲急事啊，拜拜。你喺度等陣。喂！你唔係有嘢想同 Esther 講嘅咩？你喂啦，啲女俾你溝晒啦 ！Esther 真係我契妹嚟㗎，快契哥溝女啊，只我雞都識啦。佢今日叫我出嚟，係叫我幫下眼，睇下可唔可以同你一齊啊！唉，你係有狐臭，有口臭，但我睇得出你真係中意我妹。男人係需要歷練先會成熟㗎，後生仔唔好縮，幸福係自己爭取嘅。去啊！係。企定啲啊！咦？等陣，點解我個心仲係好似有啲嘢凝住？我嘅目標唔係想表白成功嘅咩？但我個腦入面全部都係。對唔住啊！喂，你做咩？你俾 Esther 做我女朋友，我更加想 YT 你做我大哥啊！你唔好埋嚟！喂我真係好中意你啊！喂，你我想同你，大哥，大哥。